洲際交易所啊嚇，就咁聽個名，咦 ICE 咩嚟嘅咧？但係其實咧佢係大家都非常即係投資美股一定非常之熟悉嘅紐約交易所嘅母公司。咁點解我會突然間想講呢間公司咧？哇，又搞嗰啲預測市場，即係Poly Market 啦，咁跟住又去投資一啲嘅加密貨幣嘅平台啦，OKX 啦嚇，究竟就係有啲乜嘢想做咧？咁而呢個方向都想同博士傾下啦。你諗下，如果你有啲閒錢，你會點擺嘅？佢咪就對應咁嗯照有翻咁嘅 market 俾你咯。咁佢嗯。跟得到就 OK 咯。如果你跟唔到嘅，你咪好似金銀貿易場咁樣做嚟做去都金同銀，越做越縮咯。你然之後都話啦，佢最初做商品期貨啊嘛。假使佢淨係係啊，一早淨係做金銀業啊，淨係做油市，你睇到油價啦，廿年前就係70蚊，而家又係70蚊，咁你一路都700蚊，咁你長期嚟講係冇進帳噶嘛。如果佢一早淨係做商品嘅話，就肯定唔會今日咁嘅成績啦。哦，咁你對於佢嗰個嘅前景咁樣嘅部署嘅睇法咧，咁與時並進咧，又 buy 唔 buy 咧？好好公司嚟㗎，哦，係呢隻好一齊嘢嚟㗎，睇下數據知。睇下，OK。